係啦，咁呢一課嘅最尾一個 session 就係我哋嘅 factorization，即係最多人最棘手嘅一個部分啦。咁 factorization 咧，我哋有三個唔同嘅做法嘅。第一個咧，最簡單亦都係最重要嘅一個，就係我哋嘅抽 common factor。最緊要係呢個啦，抽 common factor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將入邊嘅每一個 term 嘅 common factor，佢哋共同都有嘅 factor 啦，將佢抽翻出嚟。咁譬如呢度第111題啦。我哋有14ax 減35xy，呢兩嚿嘢都有嘅嘢係啲乜嘢咧？譬如數字項，我哋有14同埋35，14同埋35揾翻佢哋個最大公因數出嚟啦。14係等於2乘7啦，35係等於5乘7啦。咁即係佢哋兩個 common factor 就會係7啦。我哋可以抽個7出嚟嘅。咁而 algebra 上面咧，我哋有 ax 同埋 xy，咁兩邊都有嘅嘢就係我哋個 x 啦。咁即係我哋總共可以抽到啲咩出嚟咧？我哋可以抽到個 7x 出嚟嘅。咁譬如我哋要將佢分翻開，就可以變成 7x 再乘翻 2a，再減翻咧都係 7x 再乘翻 5y。我純粹係將佢拆翻開做兩嚿嘢嘅啫。你見到呢度嘅 7x 乘 2a 同我哋上面 14ax 一樣嘢，7x 乘 5y 同我哋上面 35xy 一樣嘢。咁然之後兩邊都有個 7x，就可以抽個 7x 出嚟。然之後將剩翻嘅嘢啦，我哋剩翻 2a 減 5y，將佢寫翻喺個括號入邊。2a 減 5y 就係咁樣啦。咁第二樣要學嘅嘢就係我哋嘅 grouping method。grouping method 啦。咁呢個 grouping method 咧，即係我哋做 common factor 抽 common factor 抽兩次。咁點樣抽咧？就係將一串好大串嘅嘢啦，將佢分成兩卡嘢。咁譬如我哋121睇啦，我哋有 5ac 加 5bc 減 4a 減 4b。咁你見到前面兩個都係5，後面兩個都係4咧。咁即係我哋可以將佢分成前半 part 同埋後半 part。前半 part 抽個 common factor 出嚟先。5ac 加 5bc 個 common factor 係 5c 啦。剩翻 A 加 B，然之後後面都係嘅，後面呢兩個我哋可以抽個負死出嚟啦，抽個負死出嚟，入邊就會剩翻 A 加 B 啦，都係嗱，因為呢兩個咧，呢兩個都係負號，一抽個負號出嚟嘅時候，兩個抽都冇咗個負號嘅，咁兩個都係一個正數嚟嘅，變成正 A 加正 B 咁樣。咁呢兩嚿嘢都係 A 加 B 咧，可以同時抽個 A 加 B 出嚟先，然之後都係將剩翻嘅嘢啦，呢度剩翻 5c 減4，全部抄翻落剩翻個括號度，整個括號俾佢，變成 5c 減4。咁呢個就叫做我哋嘅 grouping method 啦。最尾咧，最尾一個就係我哋嘅 identity，呢個係最難認得翻出嚟嘅嘢啦，即係啱啱學嘅呢三條 identity。不過將佢調翻轉嚟用，嗱，我哋平時話拆括號拆括號呢一個英文係叫做 expand。英文叫 expanding 啦，一個 expand 嘅過程啦，就係將佢所有嘅括號拆翻開佢。咁如果調翻轉，我要整啲括號出嚟嘅，將佢整成幾個 factor 相乘嘅，咁呢個叫做呢個過程叫做我哋嘅 factorization。咁 factorization 其實即係將我哋嘅 expand 呢個過程調翻轉嚟做啦。譬如呢度你認得翻個樣咧，其實係我哋嘅 a 二次加 2ab 加 b 二次啊嘛，因為三個 term 都係正數啦。咁即係用翻個 identity 就係 a square 加 2ab 再加 b square 會係等於我哋嘅 a 加 b square 啦。所以我哋要做嘅嘢咧，就係第一步認翻啲 a 同埋 b 係啲乜嘢先。a 對應住嘅係我哋嘅4m square 啦，b 對應住嘅係我哋嘅49。咁即係 4m square 等於 a square。咁將佢寫翻咗一嚿嘢 square 啦。4m 嘅 square 其實即係等於2m all square。然之後後面咧49咧，其實即係7嘅 square 啦。中間呢個 term 我哋可以將佢寫成兩嚿嘢相乘嘅，就係2乘 a 再乘 b。個 a 同 b 分別係我哋前面同後面拆出嚟括號入邊嗰嚿嘢，即係 2m 同埋7啦。咁你可以認翻，即係可以睇翻係啱定錯啦。中間2乘 2m 再乘7，即係等於 4m 乘7，即係28m，同上面一樣嘢，咁樣冇問題啦。咁下一步咧，可以直接話佢係等於 a square 加 2ab
再加 b square 係等於 a 加 b square 啊嘛。咁我又知道啲 a 同 b 係咩啦，咁就將佢寫翻落去，等於 2m 再加7嘅 square 啦。咁呢個叫做 factorization 啦。咁但係有時咧就唔係咁簡單嘅，有時你做 factorization 之前咧，點解頭先話抽 common factor 係咁緊要咧？因為通常我哋做 factorize 嘅題目咧，第一時間係睇翻佢每一個 term 有冇啲咩 common factor 可以抽到出嚟先嘅。譬如呢嚿嘢啦，如果你想用 identity 嘅話，你會發現咧45同埋80都唔係 square number 嚟嘅，即係我哋用唔到一個 a square 減 b square 嘅 identity 嘅，我用唔到呢樣嘢嘅。咁要點算咧？咁第一時間我哋將佢兩嚿嘢，因為你會留意到咧，呢兩嚿嘢係可以抽 common factor 嘅，佢哋都有個5喺入邊啦，可以抽個5出嚟啦。除咗5之外，仲可以抽埋其他，不過 anyway 啊，我哋抽咗個5出嚟先，前面45x square 剩翻就係9x 嘅二次方啦，再減18y square 可以抽完個5出嚟，剩翻就係16y square 咁樣啦。係啦，抽完5之後應該就冇得再抽啦，剩翻就係 9x square 減16y square 啦。咁然之後呢嚿嘢咧，你會留意到9同埋16都係一個 square number 嚟嘅，咁即係其實係會等於3x 嘅 square 再減4y 嘅 square，係啦，都係將佢寫成一嚿嘢嘅 square 啦，比較估好佢。然之後佢同我哋上面嘅 a square 減 b square 個 format 好似嘅，而呢一卡嘢我哋其實知道佢係等於 a 加 b 乘 a 減 b，咁所以咧呢個就會係等於5乘 a 加 b 再乘 a 減 b，a 加 b 乘 a 減 b，a 加 b 乘 a 減 b 咁樣，係啦。咁個關鍵位就係你第一步要抽一個 common factor 出嚟先，你先會留意到我哋可以用到 identity 嘅。所以任何嘅 factorize 題目，記得第一步睇翻佢有冇 common factor 可以抽到出嚟先，然之後先做落去下面。